歡迎嚟到花式特攝，我係阿花，我係 Quinton。喂，咁上集咧就好多空中戰鬥，勁多 CG 啊！今集咧就會講一個監獄嘅世界，應該就多啲拳腳功夫啦。冇錯啦，咁雖然今集有新嘅道具啦，咁但係拳腳嗰啲動作咧依然好精彩。係啊，精彩到你都講得窒窒地啊！咁大家記得留低睇完啦，我哋臨尾都會有動作 cover 嘅。今集第一次出現嘅就係電鋸人，佢一開波戰鬥就已經用新道具啦。呢個道具係機械臂嘅造型，呢個形態應該係致敬 Rider Man 喎。以前港譯叫玉面金剛，玉面金剛。一開始嘅戰鬥咧，見到佢就用咗幾下類似 Kesagiri 啦同埋脫機嘅動作。見到佢咧呢個機械臂嘅做法咧，都係同用武器攻擊嘅做法好似啊，都係以一個米字形嘅攻擊嚟去做核心嘅。咁例如佢其中做咗一個 Uraken 嘅動作啦，咁但係如果喺一個武器上面嚟講咧，都可以視佢為Suihageri。個人嘅武器亦都係電鋸啦，電鋸就好明顯係一個武器啊，一個利器，所以佢都係用個斬擊嘅動作做咗一個反手嘅橫斬。咁 Setsu 避開咗之後咧，佢就用佢呢個蟹爪咧扮咗怪人2下，再加個 push kick。push kick 亦都係好明顯Setsu 好中意做嘅動作嚟嘅。咁見佢咧呢2下扮落去嘅動作啦，當佢係一個 Uraken 嘅動作啦，一個反手拳，同埋加埋佢 push kick 啦，其實佢都係用一個 touch 嘅攻擊嘅。原因係因為佢嗰個機械臂啦，呢個蟹爪啦，佢做嗰個 size 比較大啲嘅。咁佢一般嚟講咧，呢一啲道具佢裏邊係中空嘅話咧，攞嚟做攻擊係非常之安全嘅。咁見到因為怪人嘅皮套啦，上身係比較大嚿啲啊，咁所以咧佢喺膊頭嗰個靈活度咧就減低咗，變相佢要轉多啲腰啦，同埋誇張啲去揈嘅手出去咧，先至能夠做到比較大嘅動作咯。咁咧，跟住之後，怪人咧就召喚咗一啲鋸片，就攻擊 Setsu 就做咗一個低掃腳嘅動作嚟避開啦，加個船子360。呢個船子360咧就有威亞㗎，因為有威亞咧就幫助咗個船子360咧就比較升得夠高，同埋會好輕型。咁落地之後咧，佢又一下扮落去，咁敵人就避開咗啦。個怪人突然間喺背後攻擊啦，咁佢把刀咧就即刻救咗佢。呢一度咧見到Setsu 個蟹爪咧望落去好似縮細咗啊！咁原因因為佢係做咗個 CG shot，然後佢就好似魔蟹咁樣喺度做咗爪嘅動作啦，然後就將個機械臂咧縮翻落隻手裏邊變翻做普通手嘅。佢似洛克人啊！佢縮落去嘅時候係有圓形嘅洛克人咁樣咯。好啦，咁佢縮細咗隻手之後咧，原來就係想將個武器變成把槍啊！咁但係怪人咧攻擊過嚟嘅時候，佢個機械爪亦都用翻出嚟去擋住怪人攻擊啦。咁原來佢嗰個蟹爪咧個作用就係揸住咗怪人嗰個爪，個怪人嗰都係爪嚟嘅，但係佢個爪咧個樣咧就似 Aliens 裏邊嗰隻機械人手咯。咁佢就揸住嗰隻爪啊，4爪揸住個2爪，梗係輸啦2爪，咁2爪俾人哋扭斷咗啦。咁同時間咧 Setsu 就將敵人拱開之後咧，又開佢嗰支槍啦。但係你見到咧佢支槍係冇力嘅。呢一個畫面咧，我就會諗起 RX 啦，因為我記得 RX 喺劇集裏邊，佢到一個憤怒毛啦，就會變成呢個機械形態啦，都係用槍嘅。咁佢嘅敵人咧咁啱就係一個好似蟹蓋咁嘅敵人嚟嘅，然後就係呢個 over shoulder 嘅角度咧 ，RX 咧就開槍打個怪人。咁到咗怪人咧衝咗過去嘅時候咧 ，Setsu 就攞佢個爪咧撳低咗敵人啦，然後就出咗一個動作咧，呢個動作咧就係類似跆拳道有一個腳法咧，就係 side back kick 啦，就出一個 side kick 踢中咗之後咧，就加一個 back kick 或者加一個 hook kick 嘅。喺呢一個特技動作裏邊咧，反而打翻嘅感覺重啲咯。咁最後就係加埋一個開槍嘅動作咧，落咗地就加多2槍嘅。呢個蟹爪咧，佢嗰個功能都好強。佢個力量咧係強到可以揸住個怪人升起佢，因為佢個蟹爪唔止淨係變大啊，直頭係望落好似咧 Setsu 嗰個力量再加強咗添啊！東莞仔終於出場啦！咁林家棟有啲咩做嘅咧？其實佢嘅能力咧喺呢度睇到啊，佢就將呢個粉碎咗嘅夢魔怪人就變翻做完整啦，甚至乎係1開2嘅。咁1開2咧都有少少打鬥喎。Setsu 就面對佢2隻怪人去攻過去啦 ，Setsu 就對佢把槍好有信心啦，繼續開一槍攻擊對方。但係對方唔止係扣下去血嘅，仲有褪後咗嘅。另一隻怪人咧，佢就左收咗一個抹 call 一個下斬嘅動作，但係 Setsu 避開咗之後咧，佢都係唔夠2個打嘅，因為另一隻怪人咧就捉住咗佢嘅手啦。
咁啊，夢魔咧就終於發揮佢兩爪嘅能力啦，佢就捉住咗 Setsu 隻手啦，將佢掉俾另一個另一個怪人咧就將阿 Setsu 打低咗啦。呢度都見到佢咧落咗好多功夫啊，因為塵飛揚 Setsu 套衫咧全部都係塵嚟嘅。咁呢一度咧怪人就召喚咗嗰啲飛鋸啦 ，Setsu 個四爪咧又發揮咗一個新嘅功能啦，就係好似 Riderman 咁樣咧飛一個繩索上去上邊嗰啲橫梁嗰度啦，再跳上去。同時間咧亦都用咗呢個時段嚟變咗做 Normal Form 落翻地嘅。咁佢 Normal Form 落咗地之後咧，同時間都用咗呢個形態直接做埋必殺技啦。今次必殺技咧就用刀嚟去出招嘅。好啦，就係咁多啦。咁佢嘅動作咧，今次我見都幾多拳腳動作啦，同埋有個新武器啦，呢個機械臂。咁我覺得喺佢嗰個機械臂嘅設計嚟講，都用得幾盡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今集嘅動作好精彩啦，好期待之後嘅 cover。咁其實我見佢嘅打鬥裏邊咧，都仲有好多 detail 可以講嘅，例如佢臨尾做咗幾下動作啦，咁因為佢阿 Setsu 想衝前，但係兩個怪人咧就阻住佢啊嘛，咁佢喺嗰幾下武打上邊咧，有啲 timing 都係值得講一講嘅，例如個怪人出嗰個爪嘅時候咧 ，Setsu 就攞把刀頂住佢啦，咁嗰個時間咧其實怪人未出爪嘅，但係 Setsu 就已經舉起咗把刀，係啦。咁呢啲 timing 咧，有時喺拍攝上邊咧，如果想追求到更完美嘅話咧，一般嚟講都會等怪人出咗爪，咁 Setsu 先至會拎起把刀嘅。呢啲細節位就我哋將來喺見面嘅時候再講多啲啦。咁我哋依家就 cover 動作咯喎，好嘛？咁我哋練習啦 ，Let's go！ 出動呢個珍貴嘅動作。即拳，其實佢都冇乜點避，跟住我就要轉身，其實咧手咧，佢個壞習慣嘅。真做啲。唔係喎，我要 cross 過去喎。係。好過啦。做咗後少少，跟住咁樣。辛苦晒，辛苦晒。今日拳腳都比較多啊！呢一集咧又係補翻我哋上次話唔夠拳腳嗰度喎。太好啦！今集玩得幾開心。係啊，咁今日咧我哋就做咗好多動作啦。除咗拳腳動作咧，裏邊都仲有一啲特技動作嘅。喺 Setsu 嘅蒙面超人世界裏邊啦，就睇到佢有好多拳腳特技之外咧，佢本人亦都要使用好多一啲特技嘅動作啦。就算吊威亞都好啦，起碼你要識 B twist 啊，識嗰啲慢指啊，即係一啲側空翻嘅動作啊，咁先可以 afford 到個設計嘅。咁所以證明咗一個皮套演員咧練動作係好緊要嘅，本身亦都係有動作先有皮套演員呢個演戲喺裏邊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講埋就係大家記得睇《守護者》第9集，咁我哋嚟緊會繼續去做埋第10集嘅，咁大家期待啦。Q 哥有冇嘢講啦？冇啦，今集去到呢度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就到呢度啦。係，Chika Sama Desta，拜拜。